玩具 TV 第37季第6集，咁啊，隨住我頭先嗰隻偶殺唔見咗個手甲之餘咧，咁啊可以繼續玩呢一個布魯可嘅。係啦，布魯可。係，我又犧牲咗啦。係啦，我已經成為咗布魯可嘅俘虜啦。每一個，尤其是群星版呢啲，或者係再細啲嗰個版本咧，我係特別中意嘅。係啦，今次就砌晒，一次過砌晒第4彈啦。群星版我打斷你少少先，唔好意思。正常情況抽一盒要幾多錢啊？啲細細入一盒咁30度咯，30度。30蚊俾啲咩嘢咧？我俾個家戶大家睇先。黐線㗎！上色，透明件。上色透明件。銀色。銀色。係啦，基本上你見到把嘢咧，咁佢都同 Bandai 一樣啊，後邊係有前冇後嘅，但係問題係佢一張貼紙都冇嘅。係啦，全件係全上色，冇貼紙嘅，裝組時間大概係10分鐘度。好。先如果隻咁上下啦，個套路差唔多嘅。係啦，所以變咗其實小朋友玩，即係我哋呢啲小朋友玩咧，都非常之適合嘅。係啦，今次呢個咧應該係 Oz 主導。第4彈嚟咯喎，係啦，咁啱啱第5彈已經出咗㗎啦，我已經訂咗2隻海姆㗎，因為我中意海姆嘅。哇！隱藏款。即係你冇買晒？冇啊，淨係買咗2隻咋。咁等你再開我就一次過再玩晒佢。我哋中唔中隱藏版啊？唔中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次嘅隱藏版就係 Oz 嘅鷹雀就聯組，係連埋呢一個必殺技嘅，即係呢一隻，即係有翼啊！有翼版。係啦，6翼版嘅 Oz。係。好，咁既然係 Oz 主嘅，我哋就睇咗佢先啦。哇，係喎，佢齊晒喎啲聯組，除咗呢個恐龍聯組之外。係啦，可以試下順。咦，同埋重力都冇喎。輸咗錢。輸咗錢啦。好，咁樣咧就我哋睇翻主角呢一度啦。你見我各自都擺咗類似佢比較專屬啲嘅 pose 感覺啦。咁每一個咧都係有地台嘅，咁但係唔係每一個都有資格嘅。係啦，我唔知係咩原因啦，但係有部分咧有幾隻係冇資格嘅。好，攞翻落嚟啦。你就見到 Oz 咁就。佢連個心口嗰個聯組嗰個砌法咧，都同佢原著一樣，都係分3個嘅。所以咧，佢可以同一個模具入邊去互通去換翻呢啲嘢。我諗可以換。哇！跟住又有即係你可以換呢個頭，換個頭嚟玩咯。即係你中意可以換手啊，用嚟玩都得嘅。同埋跟翻 Oz 嘅設定啦。係啦。咁佢你睇呢啲上色完全係靚到係咯，好仔細。重點咧，我用成套，即係雖然今次嘅隱藏版係呢一個有翼版嘅 Oz 嘅鷹就款啊，但係成套嘢最靚，一定係 Ankh。Ankh 你留意翻佢身啊、裙啊嗰個疑印咧，係咁多個之中最複雜同埋最靚嘅。同埋嗰個紅色咧係另嗰種感覺咧。哇！大佬你真係完全踐踏其他創出嘅。心口嗰啲印嗰啲疑印。係啊，你諗下裝洞、掌洞，係咪俾貼紙你咁樣黐落去？哇！大佬你都話佢你啲半張貼紙都冇喎。你望下你 Ankh 嗰個右邊嘅佢 signature 嘅黃毛，哇幾鬼靚！分件嘅呢度，係啊，救命！所以成套咧，我自己最中意係 Ankh。哦，可惜你唔中意 Q 版咧。冇錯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就安全啦。好，咁就睇下貓聯組啦，貓聯組嗰個幾好貓聯組。係咪叫貓聯組啊？呢個叫做貓科係。師傅炮。貓科係聯組。龍科係師傅炮，唔係龍虎炮。係啦，咁即就個爪咧就可以有長同短俾你換嘅，甩咗添。咁你可以用翻短嘅爪或者長嘅爪都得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佢係咁樣嘅時候，就用長爪啦。心口嗰啲聯組啊、顏色啊，完全都係跟翻嘅。腳仲有一啲新嘅上色，呢啲都係印上嚟嘅。靚到呢！靚嘅，好，跟住到你嗰隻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另外你都見到本身我冇咩特別嘢想講，大家留意翻個腰帶。腰帶嘅疑印都非常之靚嘅，咁秋黃聯組，咁啊亦都見到成嗰啲膊頭啊、心口深淺色嘅綠色啊，
呢一個橙色嘅透明瞳孔啊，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同埋你見到阿的精心擺嘅 pose 咧，佢嗰個波珠嘅承托力亦都好實啊。係啊，佢呢個好難得。個地台俾呢個作用咧，就係可以固定一隻腳咧，但係就可以 hold 曬成隻啦。係。咁呢個我記得好似佢片入邊係有分身㗎。係啊，佢個特點就係分身咯，可以分咗無數咁多隻蝗蟲出嚟去拉打敵人。好，跟住呢一個主角真係主角啦。係主角啦。Yeah。咁啊，哇！真係冇一定。係啊，真係超靚。多謝咗阿大羅哥先嚇。好。咁你見到個心口嗰個圓盾啦，同埋嗰個呢個透明件都做得非常之唔錯。咁個面眼罩咧，佢係有一陣透明嘢之後反出入邊嗰隻透明眼，再有銀底嘅。犀利。勁。同埋本身真係成套 OZ 咧，我自己即係唔計呢一個最強嘅黃鷹袖形態咧，呢一個已經真係最靚嘅啦，設計。呢個真係好靚。冇一定。我其實好想要恐龍嗰個都，即係如果。其實佢有幾個有恐龍聯組未出。係。象。白色嗰個。未出。眼鏡蛇未出。係。同埋水嗰個。係水係聯組都未出。係啦。咁啊變咗佢仲可以出到一彈，同埋其他頭先我講啲。即係呢度變咗一執金色嘅形態啊，變奏啊，或者呢個仲可以佢係寫雀咁樣噶嘛，上一色噶嘛。係恐鷹就另外仲有一個真正嘅最終形態啊，嗰個都有機會會見到啊。咁呢個係啱對上。係加毛嘅係啦，咁就係呢個糖果零食超人啊，係咪？糖果零食超人。係啦，咁佢就你見佢咧，佢嗰個。劍咧係大把到真係好勁，佢有前後分件嘅，咁而個膊頭呢啲咧，嗰個都上咗個少少透明嘅色啊，即係有 coating 啊，俾你做翻嗰種水潤嗰啲係反光嗰啲感覺。而佢最得意咧就係佢嗰個腰帶啊，佢係做翻嗰個可以打開個零食口嘅，記得係。哦，個口腹仲可以擘開，可以。我叫砌嘅真係分件啦，但係應該係可以打開嘅。打開少少。咁呢個都係做翻嘅。咁而嗰個眼啊透明件都係做得非常之靚嘅。我見到咧好似已經有啲寶件咧係可以改裝成為佢發光眼。哇！救命！因為佢其實入邊係吉嘅，所以你只要放燈啊咧，佢就可以發光。咁相對比較簡單。好。多雷德零色。呢三個就唔熟啦。呢個係靠德國方。好啦，咁啊，多雷德零色咁啊，9萬幾個人用過㗎啦。咁啊，你見到本身，我覺得大家要留意嘅就係個頭，因為零色嚟講咧，咁啊係個頭係最複雜嘅。你都見到用咗漸變色同埋呢個透明件。咁啊，另外佢個腰帶都非常之獨特嘅。側跟 Legend 咁啊。花方相對啱未啊？咁算唔算花方？咩？唔係，呢個唔係花方，正普通方啫。咁啊，但係都已經好靚㗎啦。咁啊，佢啲金色就唔敢講話好金，因為你見呢啲咧都係成型色嚟嘅。咁但係成有少少閃閃地。係啊，咁你見到有啲金粉底喺度啊，所以變咗佢雖然話即係啤膠色，但係都有調過一啲好靚嘅顏色。咁啊，當然啦，見到 Legend 嘅複眼。藍色嗰種閃靈靈咧，同埋嗰啲專用槍咧，亦都係秉承咗一邊有上色，一邊冇上色嘅。你要體會，你哋體諒呢樣嘢咧係30蚊嘅啫，所以係啦，係只要有前冇後嘅，係正常嘅，但係已經係好開心㗎。冇錯，跟住我個人覺得除咗 Ankh 之外咧，最複雜就係白金 Gotcha。咁你會見到成隻嘢嘅金色。同埋呢一個銀色，仲有佢支槍，或者叫腰帶啦，乜都好啦，咁啊都係非常之靚嘅。當然都係嗰句幾廿蚊貨仔好嘢。係啦，咁咧當然啦，記得買完冇路嗰之後咧，記得佢有啲卡嘅。哇！啲卡你記得咧，你望下，要儲翻嗰啲光能啊，因為咧有啲限定嘅配件咧就。可以儲啲光能去加，就可以換翻嚟。後邊有啲巴曲係咪就係掃呢個？係啦，掃啲巴曲㗎。哇！借翻先即刻。咁你用掃咗㗎啦，唔緊要。喺微博嗰度咧，喺 Apps 咧，跟住就可以儲到你喺呢個 account 度，你就知道你買咗啲乜嘢。係啦，買嗰啲咩款同埋儲嗰啲咩嘅。咁通常咧有一啲係一套你
訂咗好似之前星矢咧就可以換隻金冰河啦。咁你換咗啦？換咗啦。你香港點樣換咧？係咯，點樣換？你需要有集運嘅地址咁啊換啦。明白。你買一套掃完嗰9隻之後咧，跟住你加8蚊運費嘅啫，只不過係。8蚊運費。係啦。咁建造牌我都換咗嗰個寶劍翻嚟㗎啦。哇！咁對上嗰個獨角獸我都換咗透明版嘅。咁呢一彈咧應該達人嚟嘅真係。呢彈係換咧就換呢一隻嘅有翼嘅透明版。透明啊！係啊，但係好似佢係要50個光能喎，而家暫時未夠啊。你之前你嗰3彈有冇入啊？呢個第4彈嚟㗎咯喎。係啊，所以可能就入翻1、2、3彈。入翻一啲啦，因為佢係有時限嘅。如果你過嗰個時限咧，就冇得換㗎啦。哎呀，知喎呢招，咪係你可能成 box 都係1、2嚿水。使唔使？知唔知啊？使唔使啊？唔得200幾300蚊到咯。係300樓下啦。3927。不過如果咁樣儲儲下，可能都要後追翻㗎。有啲係你頭3彈啫，你上老圖同你搞晒佢啦。我覺得佢上網嗰個 function 咧，佢唔單止可以幫你換嘢，佢仲可以幫你登記咗你有啲咩換。係啊，即係你個集圖冊咁樣咯。即係有 library 咁啊，幾好嘅，即係。係咯，呢樣幾啱得歌嗰啲樂力彈嗰啲。最正就係呢啲咁細擺台真係好玩。係啊，同埋你想點扭都得。你跟住你啲關節又實喎。成堆嘢擺晒落去咁樣儲咯。呢盒可以儲咗2彈㗎啦，都可以。你擠晒呢個盒。擠晒盒入邊咯。正。佢真係好靚，我唔玩拉，但我覺得有幾個白白地色好多彩色。但我中意呢個 size，呢個 size 係台頭之王啊！好。好。轉頭見，我繼續執嘢。我繼續揾埋個手夾先。轉頭見啊！好，再見。看看世間內，誰還在是非？